我覺得佢係便宜又好用嘅。譬如我有一把我壞咗嘅，我就會即刻買翻另外一把咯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Pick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就想介紹5樣我嘅心水推介清潔好物嘅。咁因為咧我喺屋企咧係冇請工人嘅關係啦，所以咧清潔咧都係一腳踢嘅。咁嚟緊我介紹嗰5樣咧，有2樣咧我覺得係必買嘅。想知道係邊2樣嘅朋友仔咧，就記住留到最後啦。佢係一個咧抹窗神器。我覺得買咗佢之後咧，我使用佢嘅頻率咧都係極之高嘅。如果你屋企好多窗啦，甚至乎有一啲落地玻璃咧，其實你真係要成日要抹嘅。平時咧你抹窗啊，你抹咗咧佢濕咗嘅嘛。跟住如果你用乾紙巾抹咧，佢好容易就會有啲切紙碎啦。跟住如果你用一啲唔適合嘅布抹咧，佢有好容易有水痕嘅。呢個咧就真係好正咯，係電動嘅，咁你就要叉電啦。不過咧佢個用電量咧都好低嘅啫，即係唔使成日叉嘅。譬如你用啲水刮咧，其實你啲水刮咧係刮咗落個底度咯，你要抹翻個底咯。咁呢個就好正嘅，佢一開機咧，嗱，聽唔聽到聲？就一刮咧，佢就會吸咗落呢一個水壺嗰度咯。Let's make life easier, that's what we'll do. So come along, let's take a ride. 只要拆咗個水壺咧，倒入邊啲水咧，就完成咗嗰件事咯。即係你抹窗咧係可以好乾淨利落咯，同埋咧佢有個延長光嘅。如果你真係要買啲好高嘅玻璃咧，或者你係公司啊買一啲好大嘅玻璃咧，佢都完全係幫到手咯。即係屋企好多玻璃啊，成日都想抹乾淨嘅，呢個真係好強建議大家買嘅。然之後咧就到呢一個洗碗粉，咁咧如果屋企有洗碗碟機嘅朋友仔咧，係一定要買洗碗粉啦。咁但係洗碗粉咧，其實我以前咧就買呢一啲一粒粒嘅，就個價格咧都比較高嘅。咁但係我日日咧都要用洗碗碟機嘅，少數怕長計，所以我就尋求一啲比較平價嘅代替品啦。咁我喺淘寶咧就買咗呢一隻，其實咧我用咗都已經係4-5支噶啦，我覺得係同一般一粒粒嗰啲洗碗粉係真係差唔多咯。我覺得佢係便宜又好用嘅。我係用多咗都唔心痛咯。如果大家有洗碗碟機，又唔一定要用原裝嘅洗碗粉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可以買呢一隻嚟試下嘅。跟住咧，我就想介紹2個除塵拖把，一個咧就係3M 嘅，一個咧就係寶嘉潔嘅。咁寶嘉潔嗰個就係淘寶或者拼多多裏邊咧都有得賣㗎啦。咁我就喺拼多多裏邊買嘅。2個咧各有優點缺點嘅。首先講咗3M 呢一個先啦。咁咧我係用咗2把㗎啦，佢真係好輕嘅，收納亦都好方便啦。3M 啲嘢咧係真係 quality 係真係唔錯嘅，雖然佢價格咧都唔平嘅，要成1嚿水一支拖把嘅。地下咧好窄嘅罅咧，佢都攝到入去抹嘅。同埋咧，譬如抹呢啲咧就後邊呢啲櫃啊，其實我咧個屋企樓底咧係都比較高嘅，比較生得矮啦，咁我好難抹到上去嘅。咁所以用啲拖把，用一張濕紙巾咧，我就可以用個拖把咁向上抹咯。同埋加上佢好輕咧，就算我哋呢啲咁細粒嘅女仔咧，抹咧都唔會話覺得好重啊，唔會抹下覺得攰啊。咁但係佢有個缺點就係咧，佢嗰個4個角攝濕紙巾嗰4個角咧係你要彎低腰去攝咯。咁就係呢個係唯一一個缺點咯。即係譬如我有一把我壞咗嘅，我就會即刻買翻另外一把咯。咁另外呢個寶嘉潔點解我會買咧？就係佢可以唔使彎低腰去換濕紙巾。初咧佢就可以將啲濕紙巾黐咗上個拖把度噶啦，都黐得幾實嘅。咁佢個用料啦同埋材質咧都尚算 OK 嘅，唔太差嘅。但係嗱，你如果要我真心講啊嚇，我係覺得3M 個係正啲嘅，不過價錢又會真係有所唔同啦。但係咧佢就有個缺點咧，就係佢比較大嚿，同佢比較重嘅，就抹唔到一啲咧好窄嘅罅。但係3M 呢個就得咯。咁所以就係各有各好咯。所以其實2把我都有嘅，一把可能就擺喺公司，一把咧就擺喺呢一個屋企啦。我咧就係想推介呢一個除塵棒，一次性除塵棒。咁平時咧大家即係教會識可以用雞毛掃啦，因為咧香港咧真係好多塵㗎，即係你其實1-2日唔抹嗰啲擺設啊，其實佢已經係有塵㗎啦。有啲好高嘅位咧，你又未必係抹到咁多咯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就係好幫手啦。咁咧佢嗰個頭咧，一次性嗰啲頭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就係毛茸茸嘅。咁我用嗰陣時咧，只係要拎起佢啦，跟住咧套佢入去，喂，係啦，咁咧佢就可以咁樣抹下啲塵啊，
抹下啲塵啊咁樣啦。我之前買嗰啲咧，佢呢個一次性呢個棉咧，佢會成日一路抹呢度甩出嚟嘅。咁呢個就真係完全冇咯，佢絕得好實嘅。同埋喺呢個棒咧就係比較高質少少嘅，佢可以深熟咯，係啦，你可以再伸長，即係譬如好高嗰啲位咧，我屋企嗰啲好高嗰啲位，又要想抹下啲塵，抹下個天花板啊咁樣咧，你就可以用佢啦，乾淨嚟攞咯，咁你用完就掉咯，同埋呢啲又唔貴，咁一次性就你都會叫做 afford 到咯，都覺得幾好用嘅呢個嘢。咁另外就係呢一個小型清潔蒸汽機，呢一個咧真對唔住大家，其實已經冇得買，但係嗱佢小型冇得買啫，佢基本嘅 size 係有得買嘅。如果大家唔怕大部，大家好中意乾淨嘅，我都建議大家真係買。嗱呢一個咧就頭先嗰個抹窗機個得個牌子啦。譬如你大掃除有時咧唔想揾人幫手，想自己搞掂咧，佢真係正嘅。佢係一部熱能嘅蒸汽機，有咩好處咧？佢有唔同嘅頭啦。屋企咧用明火煮食嘅，其實你啲爐咧好多罅噶嘛，你用佢咧係真係可以抹得好乾淨咯。同埋啲廚櫃啊，同埋頭先所講我嗰啲好高嘅櫃咧，其實都係有時好多喺廚房好多油漬啊，或者好多污漬，成年都冇抹啦。咁所以咧你用佢咧跟住咧用熱力咧用蒸汽咧一抹咧，其實唔使落咩好多清潔液咧，其實佢已經係乾淨晒㗎啦。呢個咧就唔係話成日用嘅，一年用幾次咯，即係立黐黐油淋淋嘅廚房咧係用佢咧係冇死錯人嘅，係即係呢個。基本 size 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可以抹埋地咯，我呢個係冇得抹地嘅，或者你有啲污糟嘢跌咗喺地下，跟住抹極都抹唔乾淨咧，哇！真係揾個小嚿結，你揾個熱蒸汽嘅拖把咧拖咧，即係成件事係會乾淨晒咯。係買翻基本 size 咧，佢仲有得好似係有一個叫做清潔地氈嘅功能，咁你又可以一物多用咯，係值得買嘅。同埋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牌子嘅其他清潔用品咧，都係幾好嘅。喺官網買最穩陣咯，係。咁到最後總結咧，我自己認為必買咧就係嗰個抹窗神器啦，同埋嗰個清潔蒸汽小型機。其他嗰3樣咧，但我咧都係 so far 用過咧，都覺得係不錯，大家係絕對可以入手嘅。你哋又有冇啲咧淘寶或者拼多多買嘅清潔神器咧？如果有咧，就記得喺下邊留言分享俾我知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 like 呢條片 ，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。咁下次有新片咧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好多謝大家用寶貴嘅時間嚟睇我呢段片啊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